Welcome to Fulfillmerus 嘅戰國時代。現時咧 Canon 同埋 Nikon 嘅亂入咧，2018年最尾呢一季嘅相機市場應該都會好翻少少啩。啱啱咧 CIPA 咧就報告咗，啱啱呢個月嘅出貨量咧就跌破咗一個，現時咧 Canon 咧就出咗一部機，就去挑機 Sony 啦。而 EOS R 咧 Canon 嘅官方定位咧係專業機嚟嘅。Nikon 嘅戰略咧就比較針對 Sony 嘅 A7 嚟打嘅，但係咧我講翻一點先啊 ，Sony 嘅旗艦機咧係 A9，單以呢個連拍追焦嚟講咧 ，Canon 同埋 Nikon 出嘅新機咧係完全挑戰唔到 A9 嘅。唔知係咪因為咁啦 ，Canon 同埋 Nikon 出嘅新機咧只係用呢個 single card lock 嘅。好似係放棄咗運動記者呢一類嘅專業用家。如果你問我呢個 single card lock 係咪真係咁大問題呢？我會答你睇人嘅。我咧就冇乜問題嘅，我主要咧係影 product 啦。但係如果我拍片嘅話咧 ，single card lock 係一樣唔 OK 嘅。Nikon 嘅 C7 咧就應該係對 Sony 嘅A7R3 嘅，而 Nikon 嘅 Z6 咧，真係好難讀佢唔係讀 S。Nikon 嘅 Z6 咧，真係好難讀佢個，就應該係對 Sony 嘅 A7III 嘅，起碼價錢同 pixel 上面咧都係咁樣定啦。而 Canon 嘅 EOS R 咧，就真係比較難定位，價錢上咧比呢個A7III 同埋呢個 Z6 咧都貴 ，pixel 咧又高咗成630萬像。好啦，咁我都係用佢哋一齊比較啦。Sony A7III、Canon、EOS R、Nikon Z6 三部嚟比較，對焦三部機咧都有呢一個 Face Detection。A7III 同埋呢一個 EOS R 咧都有呢個 Eye Auto Focus 嘅，但係咧 Z6 咧就係冇嘅。Auto Focus Point A7III 咧有693點相位對焦，同埋咧425點對比對焦。Cover 咧就去到93% 嘅，但係追焦咧係唔可以用晒所有 Focus Point 嘅。暗位對焦咧就係 EV-3，EOS R 咧5655點。Cover 咧就去到88%，同時咧亦都可以追焦 cover 晒所有嘅 area。暗位對焦咧就去到 EV-6，Z6 好難讀，就273點相位對焦 ，cover 咧就81%，暗位對焦咧就係-4嘅。最高連拍 FPS， 咁 A7III 咧每秒咧就係10張嘅 ，EOS R 咧每秒就8張 ，Z6 咧。Z6 咧就每秒12張。手動對焦 A7III 同埋呢個 Z6 咧都係以呢個 Picking 嚟到表示嘅。EOS R 咧就以呢個 Picking 之上咧仲加咗一個新嘅對焦提示功能，就係前後咁樣去提示嘅。ISO 方面咧唔計 Extend 啦 ，A7III 咧就係100至到51200嘅 ，EOS R 咧就係100至到4萬。Z6 咧就係100至到51200。拍片方面啦，三部機咧都有呢個 4K 嘅啦。咁 Video Format 咧都有呢個 H.264 嘅啦。基本上咧三部機咧機身上面咧都有呢個8-bit lock 呢一個功能嘅。唔同牌子個 lock 就有唔同嘅名啦。A7III 4K 咧就24P 啦，冇呢個 HDMI output 去到10bit 嘅呢一個 lock 功能嘅。但係機身咧就有呢個 HLG 功能，即係呢個 Hybrid Lock Gamma 呢個功能。咁 EOS R 咧同呢個 Z6 咧都係呢一個 4K 30P 嚟嘅，而且呢個仲可以用呢個 HDMI output 去到呢一個10bit lock 嘅。但係咧 EOS R 咧要 crop 嘅，大約係 crop 到咧成1.7 cropping size， 而且咧1080咧只有60P 嘅。A7III 咧1080咧有 100P，Z6 咧1080咧有 120P，A7III 咧係冇得支援呢一個 Time Lapse 功能嘅。EOS R 咧同呢個 Z6 咧都有內置呢個 Time Lapse 功能噶啦。Video 嘅長度 A7III 咧就係29分鐘 ，EOS R 咧同呢一個 Z6 咧都係一樣
29分鐘59秒。防震方面 ，A7V 咧同呢個 Z6 咧都係呢一個5軸嘅機身防震嚟嘅。EOS R 咧係冇機身防震呢件事嘅，但係咧就有呢一個數碼防震。Memory A7V 咧就係呢個 Dual Card Not 㗎啦，支援 SD 卡嘅 UHS-2 同呢個 Sony 嘅 Memory Stick Pro HD Dual。ESO R 就呢個 Single Card Not， 支援呢個 SD 卡嘅 UHS-2。Z6 咧就 Single Card Not 啦，就係行呢一個 XQD 嘅 EVF 啦。A7V 咧就係呢個235萬像，半寸 EVF， 放大率咧係0.78嘅。咁 EOS R 咧就係369萬像，半寸 EVF， 放大率咧就係0.71。咁 Z6 咧就係369萬像，半寸 EVF， 放大率咧係0.8。Touchscreen 啦。A7V 咧就係3寸92萬像嘅冇得反 mon 嘅 touchscreen 嚟嘅。咁 EOS R 啦，3.15寸210萬像側反嘅180度 selfie 㗎啦，已經係 fully touchscreen 嚟嘅。咁 Z6 就係3.2寸210萬像冇得反 mon 嘅 fully touchscreen 嚟嘅。咁所謂嘅 fully touchscreen 係咩咧 ？Nikon 同埋 Canon 咧都話咧係可以喺拍片嘅時候啦，同埋影相嘅時候啦，你可以用個 touchscreen 咧就去設定個對焦點啦。而且咧喺 用 menu 嘅時候咧，你都可以直接用個 touchscreen 去直接去撳個 menu 裡面嗰啲嘢做選項嘅。控制上面咧 ，A7V 咧就有3個轉盤，一個 joystick， 一個 mode dial 同埋一個曝光補償 dial。但係咧唔係呢個 fully touchscreen 嚟嘅，即係咧有陣時會出現有一啲情況咧，就係你想去用個 touchscreen 要去撳啲 focus point 啊，或者你想直接喺 menu 嘅時候，你直接撳個 touchscreen 去 kick 入去個 menu 裏面啊，或者揀 menu 裏面啲嘢啊，就會有呢一個用唔到嘅時候嘅。ESO R 咧就有呢一個雙轉盤，冇呢個 joystick 嘅，冇呢個曝光補償 dial 嘅。但係咧就有呢一個新嘅 menu function touch bar， 同埋咧就會喺呢一個相機接環度咧做一啲新嘅 control 功能。咁係 fully touchscreen 嚟嘅，基本上咧就係可以話任何時候咧都可以用呢一個 touchscreen 咧嚟改呢個 focus point 啦，或者用呢一個 touchscreen 嚟到直接撳 menu 裡面啲嘢啦。咁 Z6 咧就有雙轉盤啦，一個 joystick 啦，一個 mode dial 啦，都冇呢一個曝光補償 dial 嘅。咁佢係呢個 fully touchscreen 嚟㗎啦，基本上咧任何時候咧都可以直接用呢個 touchscreen 咧去改 focus point 啦，或者係去撳 menu 裡面啲嘢啦。電池啦 ，A7V 咧就係2280 mAh 嘅，咁 EOS R 咧1865 mAh 嚟嘅。咁 Z6 嗰粒新嘅 EL15B 咧，其實咧個數據咧就未正式公布嘅，所以咧就用翻呢一個 EL15A 即係舊嗰粒咧嚟到做個數據啦。咁咧應該大致上都會係同一粒個容量嚟嘅。咁咧就係1900 mAh啦。相機個 size A7V 咧就係126.9乘95.6乘73.7 mm。ESO R 咧135.8乘98.3乘84.4 mm。Z6 咧就係134乘100.5乘67.5 mm。重量啦，包含咗電池嘅重量咧 ，A7V 咧就係650 gram，ESO R 咧就係660 gram，Z6 咧就係675 gram， 以咧 EN-EL15A 嚟計算嘅價格啦，哈哈。因為咧香港同埋澳洲咧都有呢一個市場嘅價格唔同嘅定位同埋稅率嘅問題啦，就好難去比較嘅。咁所以咧我就用呢一個美國嘅 B&H 同美金去做比較。A7V 咧 body 咧就係1998，ESO R 咧就係2299，咁 Z6 咧就係1966.95。單以body 嚟講咧，就好似咧大家咧好難去做呢一個入門比較係咪？因為你始終你淨係得個 body 冇用㗎，你都要有鏡頭先可以俾到你去影相㗎嘛，係咪？咁咧所以咧我就以官方嘅最低 kit
嚟再做多一個比較，由最平到最貴。A7III 配佢嘅 kit 鏡，即係嗰支2870 f3.5 至到5.6嘅 kit 咧，就係2198，而重量咧就係945 gram。Z6 咧就配嗰支2470 f4 2596個95，重量咧就係1175 gram。咁 ESOR 咧就係配佢新嗰支 RF 24105 F4L IS， 咁呢個價錢咧就係3399，重量咧就係1360 gram。雖然咁樣比較咧係好似有啲唔公平，但係咧都係3間廠出嘅最平 kit 嘅價錢嚟嘅。其實咧 A7III 咧最多人想夾嗰支鏡咧就當然係24105 F4G Master 啦。B&H 咧就有做呢個 kit 嘅，咁個價錢咧就係3296蚊，咁個重量咧就係1313 gram。係啦，你都會發現啦 ，full frame mirrorless 咧就唔會輕得去邊嘅。咁但係咧而家咧都有好多廠啦，就會做啲輕啲嘅手動鏡，咁啊貨俾啲想要輕啲嘅用家去用嘅。如果你咧中意玩手動鏡啦 ，ESOR 咧係會比其他兩家咧都會有一個大優勢，因為咧佢新嘅對焦顯示咧係真係比較厲害啲嘅。總結啦 ，A7III 咧喺功能上咧差唔多咧，真係可以話咧你想要咩咧佢都俾到你㗎啦，已經係，只係咧喺操控上咧就冇咁 user friendly 嘅啫。ESOR 咧拍片唔係差，只係咧一部 full frame 機，佢俾 crop 機嘅 4K 你去拍片，咁你覺得接唔接受咯？雖然咧就唔係人人咧都會用呢一個 4K 去拍片啦，冇機身防震，冇慢鏡，有拍片需求嘅用家咧，我係強力唔建議你去買嘅。對焦咧係呢個 ESOR 最大嘅賣點啦，我自己覺得係。佢對比起其他兩部機係真係有一個明顯優勢嘅個對焦啊，我講緊。但係咧連拍能力弱 ，ESOR 咧仲有一個好處咧就係佢嘅操控性咧就係真係非常之容易嘅。大家有用過 Canon 嘅用家咧都肯定會同意，即係3個牌子嚟講佢係最 user friendly 㗎啦。Z6 咧喺拍片上咧嘅功能咧係比起其他兩部機咧都優勝嘅，但係咧佢嘅對焦咧係比起其他兩部機咧都弱嘅。但係佢嘅連拍速度咧就比起其他兩部咧係最快喎。操控上咧佢都係算係容易嘅 user friendly 嘅一個牌子嚟㗎，大家都唔需要質疑。Nikon 嘅 menu 係都叫做 user friendly 㗎啦。當然啦，其實 full frame mirrorless 咧就唔係淨係呢3間廠做嘅，仲有我哋嘅神級 Leica， 其實佢係有 full frame mirrorless 嘅。而且咧仲有傳聞咧就話咧 Panasonic 咧都會去出呢個 full frame mirrorless 㗎啦。唉，咁好啦，我條片咧就有啲長，就講到呢度先。See you next。